其實好多後生仔咧靠翻工嚟買屋真係好艱難。哦，即係外國冇咁多錢。賺錢冇咁多。暫時你要請你哋離開先。哦，要請我。公屋好舒服，有家的感覺咯。齊齊 Urban Discovery 今次同大家嚟到大受追捧、地理位置十分優越嘅啟德新區德朗村，了解一下年青一代所面對嘅住房挑戰。做4個人可以申請到幾大？400幾尺。咁你哋等咗幾耐啊？嗰時咧單親媽媽咧就可以快啲咯。到依家因為全部仔女都大咗，就真係好細咯。你而家係同屋企人住㗎嘛？係啊。咁同屋企人住會唔會有啲乜嘢產生啲矛盾啊？咁有好多矛盾，私人空間咯。我喺樂富搬嚟嘅。而家後生人應唔應該申請公屋？難啲啊，好難申請嘅。點解啊？我申請咗幾年啦。根據近期統計數字，30歲以下單身人士申請一人公屋嘅數量高達3.86萬宗啊！其中越半數更加係大專以上學歷，係咪代表住躺平現象呢？會唔會諗住將來喺香港有自己嘅樓？比較難，因為有可能賺唔到咁多錢。會唔會考慮喺香港買樓啊？第時唔會租屋咯，租屋要幾多錢啊？想咗大啲1萬零蚊，但係有啲好似納米咁細嗰啲5000幾。做緊嘢。哦，咁你答我呢個，你覺得香港買樓難唔難？難。哦，自己會唔會考慮買樓啊？唔會。點解嘅？有錢去旅行好啲。覺得即係譬如年青人都會比較大壓力嘅而家。個個都大壓力㗎啦，而家。比起嗰個年代，係咪而家嘅樓價你覺得更加難上車？好難講喎，嗰陣時嘅利息又唔同而家，我覺得差唔多嘅啫，其實。你覺得差唔多？我覺得差唔多啊，以前可以供到10幾厘嘅喎。哦。係啊，唔平㗎。我以為以前係比較容易買樓嘅添。進一步了解，香港嘅樓價喺35年間升幅高達1300%啊！但係大學畢業生嘅收入比例咧就不斷咁樣下降，大家需要儲月薪嘅70%先至可以成功上車。哦，點樣啊？還幾好啊，幾好啊，好安全啊，唔係好舒服，應該好舒服。真係好舒服啊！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即係有家的感覺咯。我想問呢度居住環境你覺得好唔好啊？配套各方面 OK 嘅，交通都算方便嘅。聽講最近要咪遲啲要開埋間醫院咁樣。哦，係啊。點解會放棄住大啲嘅地方，選擇翻嚟香港？錢多少少。哦，即係外國冇咁多錢嘅。賺錢冇咁多，同埋有啲地方冇咁方便，例如食肆嗰類嘢同交通嗰類嘢。俾多啲公屋，俾後生嗰啲有地方住啦。因為你翻工都係萬幾蚊，普通打工都係萬幾蚊，咁你租間樓都有5、6千、7、8千蚊，咁其實係真係好大壓力嘅。我女就讀緊大學啦，仔本身都係讀緊大學，但係咧就呢幾年疫情嘛，我啲做生意就蝕咗，所以就出嚟打工咯，就冇讀書啦。尤其呢幾年嘅環境好差。咁你會唔會想小朋友都有能力買樓咁樣，即係俾佢哋？我想一定想㗎啦，但係唔係我想就係可以㗎嘛。你好犀利喎，點會唔識啊你 ？Hello， 伯伯你好啊。咩事啊？我想問你係咪住喺啟？嚇？係咪住喺啟？你大聲啲同我講啊！我好鬼聾啊！哦，你係咪住喺啟德呢度啊？嚇？係咪住喺啟德？住喺度幾耐啊？啟德啊？住咗幾耐啊？嚇？住咗幾耐？住咗有10年8年啦。哦，好唔好啊？中唔中意呢度啊？咩啫？中唔中意呢度？嚇？中唔中意呢度？你買間樓我去住啊？唔係啊。哎呀，中唔中意？得公屋者得天下。最後我哋睇下年青人係咪為咗住公屋而浪費夢想呢？咁你有冇諗住將來自己會喺香港置業咁樣？有可能，但係我都係比較向往去大陸咯。譬如大陸嘅房咧就冇香港咁貴啦，因為我比較經常刷嗰啲短視頻啦，然之後咧了解到大陸嘅生活人咧都比香港熱情更多咯。但係點樣有啲咩心得可以賺到錢買樓咁咧？賺到錢買樓啊？努力咯，係啦，樂觀咯，積極咯。係啊，但係你會唔會覺得而家樓價對於即係年青人嚟講係算比較高咁樣？
都會㗎，係啦，而家社會環境真係即係爭啲啦，即係比以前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努力啦，係唔好悲觀啦，加油啦，大家都。好李家超啊！係啊！新鮮麵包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呢個係，哇呢個肯定你中意食啊！呢個係啊，好似啲奶油豬啊咁樣呢啲嘅鹹卷啊，其實以前啲豬仔包，同埋呢啲蜜香雞豬柳啊，都係以前我哋啲即係懷念小食咯。多謝晒，拜拜！哇，好人啊！哇，好有人情味啊！超好啊，真係。真係好食啊！快啲食啦，大家！